人如果有靈感，其實係會做到好多事情嘅。所以人係要咁樣因為當你有靈感嘅時候，比如你聽住一首咁優美嘅歌，你會覺得你嘅心靈被打動嘅。呢首歌叫做《From Russia with Love》，好幽怨，好凄楚。呢個 Love from Russia 點解會係咁凄愴傷感嘅咧？但係其實係好好聽。當你有靈覺嘅時候咧，你會每一個音節都聽得好清楚，每一個韻律你都捕捉得到，節拍melody 嘅高低，你係聽出嚟係有好多你覺得好享受嘅咁嘅唔同嘅音節、音素、音域、音感喺度，所以無謂成日講。人其實最重要嘅就係你嘅靈魂體。如果你冇咗一個能力去利用你嘅靈魂體嘅話咧，其實你嘅人生頓然暗淡無光啊！所以無謂勸導大家，跟住無謂一齊參與呢個開發人類靈魂真相嘅呢個咁嘅工作，以便可以知道你自己係邊個，你嘅自性佛係乜嘢，你嘅前身、你嘅後世又可能係乜嘢嘢咧？無謂唔講迷信嘅嘢，無謂覺得呢個世間嘅人有時係幾得意嘅，都好中意聽人講，跟住背咗好多知識名詞，咁樣覺得自己其實有好多學問咯。其實人生嘅學問唔值錢嘅，人生最重要嘅咧，以佛學嚟講，就係你嘅覺悟嘅能力。你呢個覺悟嘅能力啊，係將會俾你嘅人生帶嚟好豐富嘅享受啊！多謝大家繼續去努力，希望呢個 From Russia with the Love 可以再大聲啲飄揚起嚟，以便無愧。每次聽到呢一個歌，都好似感覺住太極嘅人生，無謂將呢個自己自創嘅根據磁場流而轉動嘅呢個右手，就係叫做無極旋啦。